系你好，政教论坛。咁咧，呢一集咧就会咧，同你哋咧讲翻咧一个咧就主祷文嘅释经啦。咁啊喺下半节嘅。咁呢个第一节嚟讲咧，我哋会同你讲一本书嘅。咁你见到标题咧讲建国神话啦。咁咧今次讲咩建国神话咧？咁样就系其实讲一本书。呢本书咧就叫做《日本史之诞生》，咁咧个作者叫做咧冈田英云嘅，冈田英云啊，咁你未必知啊，冈田英云系阿边个啦，系咪？咁但系咧，本书咧我好少咧，我其实近来咧好少睇书嘅，因为咧睇书对我嚟讲咧，就如果我本书个质素唔够好睇咧，我就好难咧成本成本咁睇，咁即系唔系乜都睇噶嘛。即如果你是講到無厘沙啦，啲嘢唔係好準確咧，咁我就冇心機睇噶啦。但依本書咧就竟然咧，我係佢因為好學術性啊，佢越學術性咧就越我越中意睇嘅啊。咁依本書咧其實就講緊咧，其實日本個建國神話嘅問題。咁咧其實咧可能你話啊日本有咩關係呢？咁其實一個舉例嘅啫。我希望以日本嘅建國神話咧，去講翻咧聖經裏邊嘅建國神話啊。咁咧其實就呢個都可能都有趣啦。你係基督徒都有興趣，但係對於日本咧，我哋香港人都好即係好中意去日本嘅香港人啊。究竟日本呢個文化係唔係中華文化嘅一個分支咧？嗱，日本人係好抗拒嘅喎。所以咧，我哋知道啲日本人就好排外啦。咁我哋要睇啊，點解日本人會其實佢哋咧喺二戰嘅時候，佢覺得咧中國人係一啲嘅已經係一啲假中國人，佢哋先至係正統中國人添。佢就咁認為，所以咧佢就話捱山子之後無中國啦嚇。咁所以咧佢哋就話嚟中國咧殺一啲戰種雜種奴役佢冇所謂，因為我哋係。他们认为他们日本人是真正尊贵的中国人，而在中国里面居住当时八十年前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时候，可四亿多的中国人全部都是贱种，即是可杀也，可以奴役可以杀，即是这个呢一个很奇怪的思想。日本人呢一直都对中国呢可以说欲拒还迎，又爱又恨的、中国人可以即係佢日本人就係有啲咁嘅情緒，佢哋本身好排外，而且咧對中國人咧有好多嘅歧視。如果你話去移民日本，咁日本人就會覺得你係支那人咯。即係佢哋知道支那係貶義，佢哋正式唔會用話鬧中國做支那，但係私底下就會覺得你哋呢啲死支那人啊。咁你覺得而家香港好多嘅暴徒咧？即是他们就去学了这些就闹中国闹大陆那些的我们的同胞做支那啦这样。其实这个呢是美国人啊日本人啊对中国那种啊的憎恨，因为其实中国的崛起可以说对他们的权利的一个挑战。所以呢其实我们可以说用一个日本的建国神话去分析，为什么日本人现在的民族性是这样的、譬如说举例我和你看呢、一个天王的个表、天王呢其实就吹到很早的，就那个叫做神武天王、神武天王呢就讲到个时间很早的。神武天王是什么人来的呢？就是他第一位的天王，这个天王呢是天照寨神的五世孙，所以日本人是太阳神的子孙来的。即是不是埃及呢？埃及说他们那个神叫 Ra， 又或者叫做 Horus， 荷鲁斯，其实都是太阳神。所以呢他们埃及古埃及的皇家呢认为他们的皇帝是神的子孙，是太阳神的子孙。咁呢個咧就係日本人咧覺得佢哋係神嘅子孫，係天照大神嘅子孫，所以佢哋係日本嗱。咁所以咧佢哋天照大神嘅子孫嘅時候咧，所以佢哋高貴嘅神嘅子孫，而我哋
我哋嘅中國人或者大陸人或者香港人都好啦，都係賤種嚟嘅，應該俾神嘅子孫去奴役嘅啊！即係同一個 concept 咧，喺好多嘅民族咧都會出現啦嚇。猶太人就覺得佢哋係神嘅選民啦。你知道猶太教佢哋咧就喺呢、這個即係文藝復興嘅時代啊，即係話喺新教出現之後，就發明咗一樣嘢叫預定論。預定論咧就馬丁路德啦同埋加爾文就去推許嘅。咁預定論咧就會令到咧啲歐洲嘅白人覺得自己係神嘅子民咧，就可以學以色列人去屠殺其他民族啦。啊，預定論係一個好邪惡嘅神學思想嚟嘅。啊，我一直都係深切去否定的啊。咁預定論佢係令到美國人發明咗一個美國例外論，美國人係神嘅選民，所以其他非美國嘅人咧都要俾美國嘅霸權去打壓奴役。好多嗰啲嘅美國以外嘅人要接受嗰啲規矩同奴役咧，美國人係唔需要俾呢種奴役嘅。所以美國人是例外的，不需要負那麼多責任，不需要被人家這樣奴役，因為他們是神的選民。其實這些東西是很鬼似的，日本這個建國神話和美國的建國神話是很似的。美國他說他們是神的選民，他神特別揀選坐五月花號，就好神的保守之下呢，由歐洲荷蘭又好英國好啦，就坐船去到啊，即係北美，咁啊佢哋咧就有神嘅祝福，咁啊佢就開始就繁衍，一隻船就車過去噶啦，嗰只咧嗰只五月花號咧好似咧挪亞方舟咁嘅，咁但總之佢哋去到北美咧就繁衍咗啦，因為佢哋神嘅選民，所以咧佢哋就消滅咗好多迦南人，就嗰啲印第安人啊，咁所以佢哋啲白人咧係覺得佢哋殘殺其他族裔咧好英憤。所以就出現了三 K 黨啦，係嘛？即係依個美國例外論就係建基於佢嘅建國神話啊嘛，係咪啊？佢哋坐五月花號嚟啊嘛，係嘛？即係佢哋係神嘅保守，佢哋啲憲法就全完美啦，係咪啊？佢哋美國人就擁有最偉大嘅祖先，就係佢哋華盛頓啊，咩可堆啊，係嘛？佢就開國元首有一堆人噶嘛，咩 Hamilton 啊，咩咩阿當斯啊，好似又有個叫啊，唔記得咗，是但啦。總之依啲人就係、是、好偉大咁樣。美國人就係佢哋嘅子孫，所以係神特別保守佢哋例外。嗱，依啲係神話嚟嘅。日本人都去話佢哋係。同中國人無關，點解咧？因為佢將咧依個咧神武天皇嘅歷史咧推到咧公元前嘅660年。公元前嘅660年咧，其實咧我哋知道咧，中國嘅戰國時代咧就公元嘅453年啦，三家滅治啊，到403年咧就正式三家分晉啊。咁咧春秋咧可以話同埋戰國之間個分水嶺咧，我覺得453好啲，好過403。如果用453去計咧，三家滅治，大約咧嗰陣時啊喺中原裏邊咧，大約出現咗7個比較大嘅國家噶啦，7個大嘅勢力。咁當然越國仲喺度啦，咁啊可能第八大啦，但最後俾楚滅啦。咁所以喺佢講到神武天皇係一個春秋時代嘅人嚟噶，喺中國。啊、所以其實就是說呢，他們神聖偉大的天照大神的子孫呢，其實是一早已經在中國中華民族呢影響日本列島之前呢已經存在的了、啊、即他們就這樣說個建國神話、啊、這本書呢就精彩的地方呢就告訴你一件事呢，就是說其實呢原來呢頭15任的天王呢都是虛構的，即是說呢去到應神天王呢都是虛構。第一個真正在歷史出現 的天王呢叫做仁德天皇。
嗱，知道呢個真實嘅歷史人物嚟嘅，因為仁德天皇咧當時咧就未有天皇嘅稱號啦，啊，但係呢個真實嘅歷史人物，因為咧佢喺公元嘅369年咧，就佢同咧喺朝鮮半島嘅其中一個國家啦，嗰陣時朝鮮半島有三個分割據嘅勢力嚇，其實基本上成個朝鮮半島可以當係中國嘅一部分。因为三个国家都是讲一些中国的方言，阿高句丽或者八济或者新罗，其实他们都是中国人，虽然他们是现代韩国人的祖先，但当时韩时的韩国人基本上他们要互相沟通是要讲中文，用写文字用汉字，做生意呢要用汉字互相去记录，是个事实啦。咁嗰阵时咧，个八济王咧喺公元嘅369年咧，就将咗一啲整咗七把刀啊，就送咗俾仁德天皇。咁就话咧，佢咧同佢结盟。咁啊就话佢系倭王，即系你成日听个倭寇嗰个字。日本嘅前身叫倭王或者倭王国。OK， 咁咧仁德天皇嗰阵时仲系一个倭王嚟嘅啊。咁咧仁德天皇咧喺369年咧，其實就同八濟咧結盟。咁大約嘅歷史究竟係發生緊乜事咧？咁就係話公元369年之前咧，其實就中國咧同埋日本咧同埋南韓係有好多好多嘅交往。咁咧中國咧就可能最初有一啲大帝國喺度啦，譬如話西漢啦、東漢咁樣。西漢的時代很強大，就有一個皇帝叫做漢武帝。漢武帝呢攻陷了一個地方，就是現在的平壤，即是北韓的首都。他攻陷了平壤之後呢，開始呢他的勢力呢慢慢就甚至將整個朝鮮半島統治了，歸入他的控制範圍。但是後來可能朝鮮半島實在太，其實是一個比較比較即係窮山惡水啊，即係差的地方。過幾十年之後咧，基本上咧，漢武帝佢或者佢嘅子孫嘅勢力咧，就冇控制曬嘅成個朝鮮半島噶啦嚇。咁啊，後屘佢就會大約主要都係盤踞於喺平壤度啊。即係因為平壤咧，可以話係長期都係中國嘅領土嚟嘅嚇，即係可以喺漢啊唐嘅時代係咁啦嚇 ，whatever 點樣都咁，但係中國人咧，佢哋就會為咗做生意喎，因為咧喺朝鮮半島就唔係咁多人住，因為嗰個環境唔係好好嘅，窮山惡水啊，所以咧其實我要發覺咧，中國咧去到後期咧，去到朱元璋嘅時代咧，就北征之國嚟講咧，對朝鮮呢個國家咧，佢係冇興趣嘅，唔會征服越南係唔會征服，係北征之國嚇。咁點解咧？咁因為嗰啲地方non-profitable 咯，即係你要統治成本好高啊，要派好多軍隊去，又犧牲好大啊，成本好大啊，甚至你話水土不服會死人噶嘛，係咪啊？所以咧，佢就中國就唔要呢啲領土嘅後期。咁但係嗰陣時咧，中國咧基本上咧就曾經統治過成個朝鮮半島，但係後屘咧都縮到去咧喺北朝鮮嗰度啦，啊喺平壤島附近。但係中國人咧就會為咗做生意。即朝鮮半島不好住啫，其實日本半島咧好好住啊，所以日本咧係有好多人口嘅，好似咧印尼嘅爪哇一樣嚇。咁咧所以好鬼多人咧住日本啦，係嘛？好多嘅土著，可能係好多萬年前啲人已經喺嗰度住噶啦。咁呢啲土著咧就同啲華人咧，即係嗰啲嘅漢人咧。就走到去咧，慢慢沿住去平壤，就走落去漢城，即係而家首爾，走落去釜山，就再去日本啊。咁咧喺嗰度咧建立咗好多嘅殖民地，就同啲土著咧就建立咗咧好多嘅商業嘅關係。咁啲漢人咧有陣時同佢哋咧做生意咧就唔可以話一隻船咁啊就走啦，有陣時都居住咗喺嗰度。咁啲漢人梗係走嚟走去啦，嗰啲去做嗰啲商人，走嚟走去嘅過程嘅裏邊咧，
有好多華人咧就會同嗰啲嘅土著嘅女人就結婚生仔。咁但係嗰啲個華人可能係有幾頭家噶，可能佢喺韓國有一頭家，喺日本有一頭家。咁佢有時走貿易，甚至走翻去中國內陸又有一頭家。咁唔緊要啦，總之佢有錢咪娶多幾個老婆咁所謂啫，係咪啊？咁但係 whatever 點樣都好。嗰啲冇文化、冇文字嘅倭人咧，就同啲華僑就集居啦。咁所以咧，其實就後屘咧，可以話一句咧，係一個中國嘅延伸嚟。即係話咧，好似咧係廣東咁啫嘛。廣東原本就有好多嘅粵人。即係香港嘅粵語個粵字，其實同越南個粵係同字。咁但係好多啲土著咧，就同啲漢人。即是嗰陣時嘅漢朝又好，秦朝又好，軍隊打到嚟廣州啦，咁最後啊，漢武帝都係征服咗廣州啦，重新將南越國征服翻嘅時候咧，啲漢人就走入嚟廣州去做貿易，咁有嗰啲嘅遠洋貿易就喺廣州就出船走落去東南亞做貿易啦，咁樣，咁啊喺呢個貿易嘅過程嘅裏邊啊，啲漢人就會嚟到廣州嘅，咁。咁啊，咪嗰啲嘅土著嗰啲粵人同嗰啲華嗰啲漢人撈埋一撇啦，撈撈下咧，廣東話咧，即係粵語咧，就由原本越南嗰種嘅粵語咧，慢慢成個 grammar structure， 即係嗰個語法結構咧，就同漢語咧就一樣，但係咧廣東話咧就有好多咧，原本咧白粵粵。粵語即係嗰啲古粵人嘅嗰啲嘅 vocab 咧，嗰啲嘅詞匯咧，吸咗落去就變咗而家廣東話啦。同一道理啦，日本人都係一樣。日本人原本係一堆土著，但係同啲華僑攣下攣下咧，就滾下滾下滾出嚟。但係你嘅基本上咧，古代嘅日本人咧，其實都係臣服於中國嘅，因為佢哋慢慢做貿易咯，咁佢哋華人有文化啊嘛。但去到東漢時代咧，中國咧有劫難啦，因為西漢滅亡咗，就俾王莽去統治，王莽就變咗內戰，咁啊打獲金嘅話咧，死咗好多人，死剩四分一人口咧，咁咧東漢初立嘅時候咧，冇能力再管治日本咧，佢就選咗一個咧一個酋長咧，做咗做倭王，啊選咗佢做倭王，咁即係話咧你係。中國貿易的總代理啦，咁你依下咧，日本人咧就一個個部落就亂七八糟啦，咁但係咧，我哋揀一個嚟做咧，中國即係漢帝國嘅代表。如果漢帝國要同啲倭人，即係日本人古代嘅日本人做貿易咧，就全部要經呢個倭王去做咁樣，咁其實真係嗰個倭王個權，嗰個皇權咧，就建基於咧。中央的中國王朝，即是話咧，其實咧，日本人最初咧係中國的附庸國嚟嘅咁樣。嗱，依本書咧講得好精彩，基本上咧日本古日本人嚇、其實佢要建國嘅時候嚇、由戰國時代嘅燕國到後屘嘅秦國，後屘到漢、西漢或者東漢，主要。他們那些文化都是來自於漢人，來自於中國，但是後來他們日本人呢就中國呢遇到一些問題，他們呢去到公元的300年左右，就中國呢開，即是黃巾之亂，就是公元184年，就是在三國時代，但是他們戰亂了之後呢變成三國，三國呢後來呢就再歸於一統，就變咗晉朝，但晉朝都捱唔得耐啊！公元嘅304年咧，就八王之亂咧就瓦解咗嚇西漢王朝。咁咧後屘咧，即係話本來咧晉朝啊或者魏咧，仲有力量咧可以控制咧呢個朝鮮半島嘅，但去到咧八王之亂之後咧，漢人完全冇力量再控制咧呢個再控制呢個朝鮮半島同日本咧，日本嘅地方勢力就崛起啦。所以咧，第一個崛起嘅日本嘅王嘅可以話係
所謂天王咧，就自己靠實力去崛起嘅咧，就係呢個仁德天王啦嚇。仁德天王基本上就係喺呢個嗱，如果公元嘅304年就係八王之亂啦嚇，即係西晉王朝瓦解之後咧崛起嘅咧，就係呢個仁德啦，仁德天王。咁即係話咧，之前嗰15個日本天王咧都係吹水嘅啫，唔存在嘅。咁呢個仁德天王就成全啦。咁但係呢個仁德天王咧，基本上咧。他呢就會同呢個呢同呢個呢朝鮮半島嘅各具勢力啦八濟呢係結盟嘅。因為都話啦仁德天王佢喺歷史上面喺八濟嗰邊嘅歷史就話佢係收到八濟嘅幾把刀就話呢仁德天王呢就承認佢係一個倭王㗎嘛八濟承認佢。咁即係話咧，佢日本即係呢啲倭國啦，就同八濟咧就去結盟。咁但係咧後屘咧，日本咧就同八濟長期結盟啦，結盟咗到好多代嘅嚇。咁咧結下盟咧，結盟到去後期咧，去到唐朝即係隋朝嘅建立啦，就因為中國重新歸於一統啦。咁咧，中國咧想將佢嘅力量伸延到去東北亞咧，就俾一個嘅國巨勢力去擋住咧。嗰個國巨勢力叫做高歐麗，高歐麗啊，咁嗰個歐字係巨字啊，咁啊擋住。咁咧後屘咧，唐朝咧繼續揾方法咧去入侵東北亞嘅。咁後屘咧，唐朝咧。最後咧就同咧其中一個叫做新羅嘅國家咧，就一齊咧去就去圍攻咧，即係圍攻八濟啊嚇。咁你等我一陣啊，咁我可能要俾翻啲地圖你睇，可能你先至嚇，先至會知道我啱乜嘅。舉例啦，咁我舉依個圖嚟俾你睇啦。嗱，你見到依度叫新羅啦。日本的位倭國呢就跟八濟結盟大約跟現在的首都他的首都呢就在現在的首爾就是漢城的新羅呢就在這裡這裡高句麗但是八濟和高句麗都是反唐的新羅呢就跟唐朝呢就是跟李世民和我的兒子呢唐高宗呢基本上結盟了後來呢就新羅呢和呢首先公元的660年咧，唐朝和新羅一齊就消滅了八濟。跟住再公元的668年咧，就新羅和八濟一齊就同唐朝夾攻消滅了高句麗。咁因為咧倭國咧其實同八濟咧長期聯盟嘅，咁咧所以咧倭國咧都係。跟唐朝咧係敵對嘅，所以咧個結果變咗咧，喺依個戰爭之後咧，公元嘅668年啦，即係連高句麗都瓜咗之後咧，日本人咧就正式立國，因為咧佢有個天王咧，頭先講過啦嚇，咁佢個天王叫做天智天王，我冇講過嘅嚇。但是他公元668年正式登位的时候 他是天智天王登位呢他就正式宣布他是叫天智天王。即是天王这个称号呢由天智称王开始第38代天王开始宣布、以后日本的皇帝叫做天王。以后这个国家叫做日本樣日本呢由天智天王开始。那呢他们立完国之后呢天智天王呢就他的仔呢叫雲文天王都好啦就同他個天智天王有個細佬叫天武天王嘅。咁中間裏面呢天智天王死鬼咗呢他個仔呢同埋他細佬呢就有內鬥最後呢天武天王呢就奪咗權啦咁、就可能整瓜咗自己阿哥個侄啦咁天武天王呢就開始呢創作日本嘅神話。
點解佢要創作日本神話呢？就係、是、因為日本人好驚俾唐帝國征服，佢要建立日本人同唐帝國係唔同嘅，所以咧佢就創造咗日本嘅言語叫日語。日語原本咧其實唔係好完整嘅，但係喺天智天武天皇開始咧，就開始將咧日本呢個國家出現咗之後咧，佢係日本啱啱建國嘅時候咧，係因為日本點解要建國，就係、是、因為避免被唐朝和新羅去征服，他們避免被人同化，所以呢他就從就開始呢創造自己的建國神話，就說自己呢本來他們、第三、啊、他是第四代第四十代的天皇啦，他就作他們的祖先去到第十六代才是堅野啦，但他們硬硬將祖先前面就加多十五代，就吹到自己歷史好做啦。其實他們自己本身其實個文化基本上呢是來自於華僑的，但他們呢就因為他們不想被征服，要建立一個呢不被同化的民族呢，他建國的時候呢就將他們的日文呢就本來他們不同的部落，即是倭人，不同的部落呢他們是會說不同的話的，不同的方言的。但是呢後來呢天武天皇呢他要希望建立他們日本自己獨特的文化，跟中國不同呢就創造了日文、你知道日文就有很多、很多字母啦，五十幾個字母啦，其實中文就沒有字母的嘛，是不是？那这些都是日本特登整出来、就要将那些原本的汉语和倭语捞捞下呢捞了第二样东西出来。总之整个日本岛几列岛呢大家就不要 用一些中文汉语去互相沟通。跟着呢作个自己神话呢，因为天武天皇呢是自己信自己呢，是他自己相信了天照大神这个 的信仰，他就将天照大神的神话呢作出来。其实神武天皇就是天武天皇 的投射来的，根本历史上没有神武天皇，是神话人物，是天武天皇将自己作出来。他说天武天皇有一次打仗呢就有一個神靈，又唔知喺啲巫女身上就上身，咁、那個巫女咧就自稱做神武天皇，咁佢咁講啦。其實神武天皇係一個咧，佢日本人相信嘅神靈嚟嘅，唔係人嚟嘅。咁咧，咁所以咧，天武天皇就將佢自己投射咗一個叫神武天皇嘅嘢，咁佢就話咧就係、是、自己祖先，而佢自己就係太陽神天照神。的后代，因为日本是一个呢鸟不生蛋很偏僻的岛来的嘛，那一个这么偏僻的岛，那我去唯有就要吹到自己是神的后代，那他才可以抗拒中国这个大文化嘛。可能你听完呢你觉得、听到一团糟啊，志刚讲一大堆这些是什么呢，这样其实圣经呢都是类似这样的东西，因为圣经很多时候就会说其实犹太人和迦南人根本是同一堆人来的，但是因为呢犹太人呢他不想他要很强调自己血统不可以被其他民族吞噬了，因为那时候犹太人呢面对一个巨大的民族，譬如说波斯啦或者是希腊、他面对了两大帝国曾经统治过他，他们的民族的獨立性隨時都會瓦解，全部講曬波斯話，講曬希臘話咧，佢哋玩完，佢哋為咗唔想玩完咧，就開始寫聖經，好似日本人咁作自己建國神話啦。咁佢哋中國咁猶太人點樣作古仔咧？就係佢哋同迦南人咧，
其实迦南人是投射了呢波斯人和希臘人来的。他就说了，我们犹太人的祖先呢和迦南人没有关的，更加早过迦南人已经存在的了。所以呢我们血统呢不应该和迦南人捞在一起。因为什么要讲这样的故事呢？就是犹太人想讲一个政策，就是他不想不可以跟波斯人结婚，也不可以跟希臘人结婚。如果呢你的男人呢咸湿娶了波斯人和希臘人呢，生了那些都不是犹太人。你要娶回犹太女人母系所生呢才是犹太人。犹太人是这样说的，就是说呢你的大婆是犹太人，生了些你的财产就给了这个大婆生了些仔女。因为他是犹太人，因为他你娶了个老婆是犹太人，他生了些仔女才是犹太人。如果你娶鬼了那些波斯人希臘人生了那些不计。Okay？ 所以犹太人想讲一个概念，就是他避免被同化嘛，所以他就会很强调不可以跟其他民族结婚。他为了将这件事去强调的时候，他就会作过他之前的历史，就说呢迦南人和犹太人呢其实是两个不同来源的种族。咁呢犹太人因为堕落先至同迦南人混婚。最初迦南人是贱种，是被犹太人杀的。但后来犹太人呢堕落啦，所以先至会同迦南人混婚。如果犹太人要重新被上帝去接纳的话呢，就要同迦南人呢同其他外族呢要断绝婚嫁。嗱，这个呢其实那个听那个进路啊，夹硬作咗个建国神话，跟住想令到自己嘅民族可以同一个巨大嘅文化对抗到有个独立性呢，其实手法一样。所以日本人呢其实是好他可以娶中国女人生仔嘅。咁但係你帮日本人生仔 ok 囉。但如果你中国男人想去日本住呢，他就唔俾你归化囉，因为你哋呢啲係贱种嚟㗎嘛。你港女要嫁个日嫁仔就俾你囉。因为而家嫁仔生仔少㗎嘛。呢个我諗遲啲再讲呢，可能好深好複雜。但呢其实你听落好有趣。原来日本人和犹太人有咁多相似的地方，因为日本人呢好惊自己失去了自己，被强势的中国文化同化，所以就搞了好多嘢，去闭关锁国又好，又或者话自己点样同中国出处唔同又好，去否认自己系同华侨嗰种嘅关系都好，其实呢啲嘢都系好似啊，咁啊迟啲再倾下。